Hello 早晨，我又翻嚟三藩市啦。上條片都講過㗎啦，因為我喺度打嗰啲字幕嘅時候呢，其實我都已經係當日 on the way 嗰晚就已經要翻嚟三藩市㗎啦。咁我今朝又係慣例好早起身啦，因為你知West Coast、East Coast 嗰啲時差，通常我喺西岸呢，一般嚟講我朝頭早7點到就已經起身㗎啦。咁呢，所以今朝一起身呢，我知道個 Chinatown 啲嘢好早開嘅，就走咗去買點心外賣。不過食點心之前，我哋不如睇下佢哋個 Chinatown 究竟係點樣嘅先咧。咁其實尋晚有個同事咧就講過話，呢度有一間叫做 Golden Gate Bakery 金門餅家，就唔係我哋嗰間嚇，佢哋呢邊嗰間金門餅家就好出名大撻，但係就永遠都唔知係幾時開嘅話就排晒隊。咁我頭先上網睇過，就應該今日唔開，同埋佢哋都好似話因為 Covid 啊嗰啲咧，佢哋 crowd 咧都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冇開㗎啦。咁俾我 𥄫 下揾下之餘咧，咁就揾到一間食點心嘅，叫做好旺角。咁我而家過去睇下，因為評分都好似幾高。三藩市行路咧，雖然你喺 Google Map 睇落就好似好短嘅路程嘅，但係你唔好忘記佢哋嘅路多數都係上山。咁其實我哋已經進入咗呢個三藩市嘅唐人街㗎啦。嗱，就咁驟眼望去咧，其實係咪同我哋多倫多嗰啲冇乜分別？但係咧，嗱，老實講，平心而論，多倫多唐人街嘅食嘢咧，就我自己就真係覺得普普通通嘅。咁但係佢呢度咧就有好多都好高評分嘅。仲要係講緊話即係好多人係排晒隊去買嗰一種，例如好似我頭先講緊蛋撻鋪啊，甚至我呢間一陣去嗰間點心鋪，佢哋都係。雖然而家只不過朝頭早7點幾，但係唐人街呢度已經係非常之旺，啲超市已經開晒，啲街市開晒，菜鋪、生果鋪、肉檔乜嘢都開晒，跟住係勁多人喺度買餸咯。其實我覺得三藩市嘅唐人街咧都真係一條幾傳統嘅唐人街，咁就唔會話見到好多新加入嘅牌子啦，起碼冇乜珍珠奶茶鋪先啦，或者我未睇到啦。咁但係我而家暫時見到咧都係一啲比較傳統嘅商鋪喎，燒臘啊、參茸海味啊、好多銀行啦，呢度唔知點解好多銀行，周圍都係銀行、珠寶店啦，同埋好多珠寶店啦。不過都係一啲比較傳統嘅牌子，就係一啲唔係話一啲大型嘅連鎖商店牌子，暫時我都仲未見到嘅。A few moments later， 大家中唔中意遊船河啦？我自己都幾中意嘅喎。如果2-3年可以去一次呢，我都非常之開心嘅啦。咁本來呢，我就想去嗰間好旺角嘅。我喺 Yelp 啊 Google 咧都見到好高評分。咁但係呢，頭先去到呢，就好似佢哋唔知點解好似冇咩賣，亦都冇人排隊，同我心目中嗰種 expect 呢有少少相差。咁變咗我就反而行過另外一間叫坤記。咁 anyways， 咁佢呢度咧就反而有好多人排隊，亦都你見到個櫥窗入邊都有好多唔同嘅點心啦，所以我就今日選擇咗喺呢度買。另外咧，其實仲有一間好出名叫做金門餅家，但係咧佢就不嬲都係嗰種你唔知佢幾時開你亦都唔知佢賣乜。佢最出名就係佢嘅酥皮蛋撻。咁但係咧，聽講話其實自從 pandemic 之後咧，佢哋都好少開，好似話對上嗰次開唔知係中秋喎，就賣過下月餅，亦都冇賣蛋撻。咁我今日都經過啦，因為都係喺唐人街嗰度，咁咧就佢哋係冇開，亦都封晒木板嘅。但係我又唔覺得佢哋係執咗笠，只不過可能佢哋覺得自己短時間內都唔會開。咁 anyways， 咁不如睇下我今日買咗啲咩食先啦。咁佢呢度嗰啲點心呢，就係你自己中意執幾多就執幾多，一件又得，10件又得，或者你中意可以咧買成盒同一類型嘅又得。咁佢其實真係好多種類，即係由基本嘅煎釀三寶啊、糯米雞啊、馬拉糕啊、白粥油條啊，甚至乎去到蘿蔔牛腩啊、豬大腸都有嘅。我好中意呢啲盒嘅，呢啲咁嘅外賣盒呢，到而家都仲係好似淨係得美國先至用係咪？加拿大我都好似冇乜見，有冇呢？就算我哋嗰啲唐人嗰啲雜碎館，我都好似冇見到用呢一種咯噃。咁既然有得逐件執，就梗係逐乜都試下啦。咁我就執咗煎釀三寶、釀豆腐、釀青椒、釀茄子，跟住下邊有隻韭菜應該係韭菜鍋貼嗰種啦，韭菜盒子嗰啲咁樣咧類似。跟住有件蘿蔔糕，另外仲買咗一個馬拉糕，一隻都好大嘅糯米雞。雖然而家啲嘢就凍咗少少，因為我之前都行咗一段時間先翻嚟。咁其實基本上我食完一陣又出去再行過噶啦。咁試咗個釀豆腐先啦。佢
佢呢個釀豆腐嗰種風味咧，好似我嗰陣時移民嚟，初移民嚟90年代嘅時候，啲茶樓咪好多都有煎釀豆腐嘅，真係非常之似啊！其實個豆腐幾滑㗎，豆味都幾香添，跟住仲有好大嚿魚肉，其實呢個真係幾好食，雖然凍咗，但係都仲好好食。跟住落嚟呢隻就應該係韭菜鍋貼嗰啲咁樣啦，因為我都係見人哋嗌，咁我就嗌嚟睇下咩嚟嘅啫。超級重料，超級大隻啊！豬肉餡啦、筍啦，又好似冇韭菜喎，但係呢就食唔到咧。不過隻鍋貼煎得好香啦。佢呢度唐人街咧，其實都有好多鋪頭都好出名，而啲嘢真心唔錯。一啲比較叫做古老少少、old school 少少嘅鋪頭，佢哋都仲有好多。我今日買咗咁多樣嘢，加埋9蚊7毫半美金，其實佢係個零銀錢2蚊美金一件咁上。洋茄子，哎呀散咗啲，都唔算貴啦。其實講真，因為你見到都真係超級大件㗎嘛啲嘢。哇！佢呢度咧，我諗真係俾咗有1/3條茄子咁犀利。咁佢都係同一個魚肉嚟嘅，所以咧個魚肉係好食嘅。個魚肉真係好食。釀青椒繼續都係同一個魚肉，不過因為你釀落唔同嘅嘢，又有唔同嘅口感啦。豆腐就嫩滑，跟住茄子就係即係比較軟身腍身啦。咁青椒唔使講就係比較爽脆啦，同埋焦甜啊嘛，即係青椒係焦甜。我中意佢個青椒咧，唔會話淋晒嗰一種啊，都仲係好爽脆，你都聽到啲呱呱聲咁。跟住就係蘿蔔糕，雖然睇落啲嘢係比較油淋淋啲，因為始終我都拎咗咁耐先至翻嚟，咁變咗係啲嘢會出油啦。如果你平時即刻新鮮食熱食嘅話咧，我諗就唔會咁油淋淋嘅。就咁睇落去，真係一絲絲嘅蘿蔔喺入邊，仲有少少辣味。跟住嗰個吉落去咧，佢又感覺唔會話好削，亦都唔會好實，應該都會唔錯。睇下先。即係油膩嗰方面唔好講咧，因為都係嗰句咧，我擺咗咁耐，咁始終出油。但係佢嗰個粉嗰啲份量咧係真係夾得好好，唔會削，但係都唔會話死實。雖然辣味咧就冇乜，但係蘿蔔味咧就好香，同埋咧佢食落去嗰個口感係有煙韌嘅感覺。我好耐冇試過食一啲蘿蔔糕係有煙韌嘅感覺。唔怪得知呢間嘢今朝要排隊啦。你唔好忘記我今朝去嗰陣時都係7點零8點啫嘛，都已經即係枕住都4、5個人排隊都犀利。跟住落嚟就係嗰隻好大型嘅糯米雞，超級大隻嘅，其實淨係食一隻已經夠。啲荷葉香味係滲晒落啲糯米嗰度，跟住料嗰啲就即係其實講真，糯米雞我又唔係好高要求嘅，咁你又唔好話乜嘢料都冇咧，但係你基本上有啲肉碎、有啲冬菇、有啲蝦味俾我都 OK 嘅啦。飯嘅香味同口感咧，佢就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咁料都係正常嘅料啦，肉碎啦、冬菇啊、蝦米啊，咁跟住仲有臘腸。即係真心講糯米雞嘅餡料咧，佢就唔算係最多噶啦。但係佢本身嗰個糯米嗰個吸收晒嗰個荷葉香味咧，同埋嗰個口感好煙韌，所以淨係食個糯米本身咧都已經值回票價。好啦，試埋個馬拉糕先，睇下軟唔軟熟先。OK 嘅喎，撳落去會彈翻上嚟喎，跟住啲顏色又靚喎。完全就係細個食到嗰種味。我覺得呢一間點心外賣呢，其實佢最大俾到我嘅滿足感就係佢好似我以前香港細個去飲茶嗰啲酒樓點心咁樣。我以前香港小學返半晝噶嘛，咁放學好多時阿媽都會帶我哋去飲茶，就係嗰啲咁嘅感覺啦。咁好啦，我都要執下啲裝備，跟住又要再出去拍片啦。而家就去 Trader Joe 嗰度睇下有啲咩買。我個妹都俾咗個 list 我，幫佢買啲零食。咁我自己都會睇下有啲咩，佢有啲嘢都幾特別嘅。一陣見，拜拜。